Hook on Phonics 特約美語拼音一分鐘，是由 Polyed 保育國際美語拼音專家贊助播出。英文要講得好，就一定要學好拼音。今日美語拼音第一課，我哋會由 A 字講起，有請 Edwin 哥哥。Hello， 我是 Edwin 哥哥啊。今日咧，我想教大家嘅字就係 A。A 嘅正確對音係啊，想記清楚呢個音，睇住胡博士就得噶啦。A apple 啊啊啊 ，A apple 啊啊啊 ，A apple 啊啊啊。讀 A 咧，個竅門就好似媽咪喂小朋友食飯咁樣喎。啊，係啦，如果想讀呢個字 at 啊，嗯，將呢三個英文字母音串埋一齊就讀到呢個字噶啦。at 保育國際美語拼音好 easy。Hooked on Phonics. Yeah!